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而家嚟到葉學鳳嘅三房圖實用示範教學課程，我同大家慢慢上去參觀下，景觀相當開揚，可以望到獅子山。呢個係三房圖嘅，我哋入去睇睇。開放式廚房啦，客飯廳採光度十足，景觀非常之開揚。呢個露台，遠望就係獅子山。跟住我哋睇睇啲房間先，樓頂好高，第一間房。第二間房，第三間房，呢個係套房，有陶瓷嘅，裝修精美。呢個另外一個洗手間，景觀宜人，遠望就係獅子山啦。多謝。小紅書